今日一於整個中秋節驚喜俾女朋友先。咦？點解呢個廚房同我本身個廚房有啲唔同嘅？呢個咪就係我想同女朋友一齊嗰個夢想廚房，型格嘅灰黑色，夠晒工業風，感覺襯晒我。攞啲準備整嘢食嘅餐具出嚟先。呢個 Takara Standard 日本髮廊廚房啲收納真係做得好細心，無論係碗碟定係啲重嘢，都有專屬位置收納。拉開個櫃桶，想揾乜嘢都一清二楚。日本人嘅人性化收納設計真係幫我慳翻好多時間啦！先將啲餃子皮濕少少水，再用呢啲可愛嘅模具壓出星星花花形狀，夠晒 Q。重點嚟啦！呢塊 Takara Standard 日本髮廊壁板真係一啲都唔簡單，啲調味料樽可以磁石咁樣貼上去，攞起嚟勁就手，咁個台面就唔會亂糟糟啦。咁整完都唔會有人知。灑完啲糖粉就可以入焗爐。哇，焗到醬卜卜，好香啊！放喺個磁石層架上面先，梗係要寫低我嘅心意俾佢啦。中秋節快樂！就算唔小心寫錯咗或者整污糟咗，都唔使驚。呢塊日本髮廊壁板清潔方便又快捷，抹一抹就乾淨晒。約定你一齊去賞月啦！ Takara Standard 日本髮廊生活，讓你收納創意無限。